首先教大家做一粒番茄，我哋攞粒紅色嘅彩烤土，用手指將嚿黏土搓到一個適當嘅柔軟度。咁其實咧做大部分物件咧個基本形咧都係一個圓球形嚟噶。咁啊用我哋嘅手掌邊緣呢個小魚掣咧喺個掌心嗰度搓佢。咁啊留意我哋搓嘅時候咧，我哋唔好用掌嘅外圍。如果我哋喺掌嘅外圍嗰度搓嘅話咧，佢就會變成一個長嘅橢圓球形。咁我哋咧係用小魚掣喺我哋嘅手掌中間嗰度嚟搓，咁佢搓得出嚟咧就會比較圓啲噶。搓咗個圓形之後咧，我哋就揾支雕塑棒喺個頂嗰度，首先篤一個小窿，就壓一啲粒紋上去。要壓嘅時候就唔係就咁打直壓落去嘅，因為嗰條線會比較短。我係會沿住個球形個邊咧咁樣壓落去，咁出嚟條線會長啲嘅。大概你壓5至6條，不規則咁樣壓好之後咧，佢就好似一粒番茄嘅形態噶啦，同埋佢會扁咗少少，咁啊更加似一個番茄嘅。咁啊做好咗個番茄個身之後咧，我哋就攞2粒好細粒嘅綠色，用手指壓住佢，前後咁推，咁佢就會變長咗，同埋兩邊係尖嘅。咁如果你想個尾尖啲嘅話咧，咁我哋仲可以再搓多幾下。搓咗2粒嘅綠條之後咧，我哋輕輕咁掂一掂其中一條嘅中間，等佢黐住喺支雕塑棒上邊，再將佢黐去另外一條綠烤土嗰度，組成一個十字形，放喺呢個番茄個頂嗰度，輕輕壓過來。有時咧，支雕塑棒會黐住啲黏土，比較難攞翻起上嚟嘅。我哋可以用手指嚟轉下雕塑棒，就容易啲拎翻起嘅，而唔會黏住啲烤土。咁我哋再輕輕咁壓下佢，等個綠色同啲紅色係可以黏得比較緊啲。咁再整理下啲葉，等佢生動啲、自然啲。咁呢個番茄做好噶啦噃。跟住咧，我哋做一個胡蘿蔔，差唔多咁上下大橙色嘅彩口出嚟。喺我哋嘅掌心裏邊咧，將佢首先做成一個圓形。今次我要佢一個係長嘅，好似一個水滴。咁我哋又用隻手掌咧，都係用呢個部分啦。我哋就壓住佢喺度前後咁推。嗱，今次我壓佢嘅時候咧，唔係全個壓住嘅。咁我係壓住大半邊，一路咁。嗱，咁佢呢一邊咧就會長咗，呢邊依然係圓嘅。咁我哋一路咧就將佢前後咁推。嗱，咁你會見到佢長咗尖。咁如果我想佢再尖啲嘅話咧，我就撳住個尾度，搓呢個尾，佢就會越嚟會越尖嘅。咁如果我覺得呢度太闊啦、太粗啦，我亦都可以喺呢度咧推多幾下，咁佢就會窄身少少，同埋拉長咗少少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覺得推得太多太長啦，而家我哋可以咧將佢咧係稍微將呢個部分咧係推翻佢埋去，咁佢咪短咗好多啊？咁你就自己去調節到我而家覺得呢個差唔多啦，都幾係我理想嘅形狀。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加葉上去，頂中間度咧，我哋轉定一個窿，一個細細個窿仔。咁然後我哋就準備一粒綠色嘅黏土，用手掌嘅呢個位置，呢個地方係最平嘅，就壓住佢前後咁推。嗱，咁你會發現咧，佢已經係長咗噶啦。有啲地方係特別粗咗嘅地方咧，我哋就推多幾下，咁佢就會幼啲。咁亦都可以咧，係用2個手指撳住佢，推嘅時候咧，稍微輕輕2個手指拉開佢，咁咧佢就會比較上係會長啲添噶啦。比較均勻嘅一條綠色嘅條咧，我已經做好咗啦。咁我就要大概係4條左右。咁貼咗之後咧，我將佢每一條其中一邊咧係做成一個尖尖地嘅尾。
將佢尖嗰邊呢，我將佢黐埋一齊，比較立體咁黐。咁啊黐好咗之後呢，就拎起佢，用手指捉住個尾尾呢度，稍微輕輕用力咁樣擰一擰佢。咁你見到呢，佢係黐埋一齊，變成咗一條。咁我就可以用支雕塑棒喺佢中間嗰度撳住佢呢個位，跟住攞翻正先嗰個胡蘿蔔過嚟，就將佢插入呢個窿嗰度，輕輕用力壓實佢。嗱，記得我哋攞翻出嚟嘅時候呢，又係要擰一擰，咁先容易攞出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嚟壓落個橙色嗰度，等佢黐實少少，將啲葉框係分翻開佢。用鉸剪剪一剪去我想要嘅長度。最後嘅步驟呢，我哋仲要喺呢個蘿蔔身上面咧刻一啲坑紋嘅。我哋可以一路轉住個胡蘿蔔，一路呢不規則咁壓一啲坑紋落去。最後呢，我哋就將個蘿蔔嘅形狀再輕輕等佢有啲變化。咁呢個胡蘿蔔我哋又做起咗㗎喇噃。第三個我哋要做嘅呢，就係攞一份同佢差唔多咁上下大嘅紫色彩烤膠出嚟。基本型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圓球形先。做完圓球形同正先做胡蘿蔔一樣，我哋撳住佢一半，前後推。咁佢就會變咗一個長水滴形。到咗我哋想要嘅長度之後呢，我哋就稍微用手指咁樣輕輕彎一彎佢。我哋攞兩粒細細粒嘅綠色。今次嘅綠色比番茄葉嗰兩粒係大少少嘅。呢兩粒綠色呢，我都係將佢搓成兩個長條，中間係稍微粗啲，兩頭係尖啲嘅。攞翻呢個茄子翻嚟，其中一條呢係放上去呢個茄子個頂，用手指將呢兩度輕輕壓落去，即係壓到佢呢部分係黐住紫色嘅啫，呢部分依然有少少凸翻上嚟，係比較上生動啲嘅。另外一支都係放喺個頂度，又係咁樣壓佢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就拎住頂呢部分撳下佢，同埋拉長下佢，拉到我想咁粗幼，我就再用個剪刀將多餘嗰個部分呢係剪咗佢。咁呢個茄子又完成㗎啦噃〜